很多阿媽都喜歡揸住部七人車接送翻學放學嘅。我後面呢三部咧，絕對係車價相宜而又十分熱門嘅七人車選擇。今日就揾咗三個媽媽同呢三部同級七人車做一個大比拼。一號參賽者日產 Serena， 入門價咧就31萬有走，咁呢部貴價版咧就34萬有走，咁年中先轉款嘅。佢嘅賣點咧就係嗰個一踢電趟門，同埋啲配備夠多夠古靈精怪。二號參賽者豐田 Noor。最新鮮熱辣，啱啱轉樣嘅，轉曬呢個大鬼面罩樣，咁啊賣點之一啦。咁其次入門版咧就31萬幾，就8座位。呢部7座位豪華版咧就34萬有找。最後一位參賽者啦 ，Honda Stepwagon， 舊年轉款嘅，入門嚟講咧佢係最平，29萬9，30萬有找。咁呢部咧個包圍靚少少嘅 Spider 版咧就34萬幾。咁佢賣點係咩呢？就係人都知啦，就係佢嗰個好似打開雪櫃咁嘅美門。三位靓太咧就落足心机听书，逐部车了解一下佢哋嘅特色设计同埋配备，究竟边一部可以成功吸引到佢哋呢？不过未有结果之前，问一下呢班魔童先啦。我中意红色嗰架，中意喺后面闩门咯。中意白色，因为白色有彩，我中意嗰张彩。中意呢架？唔中意啊！我一齐唔错啊！红色，因为咧可以匿埋喺后边。好啦，到三位靓太啦，佢哋分别以外形、车厢同埋实用性评分，最高分可以有9分。好齐全啊，里边嘅设施都好啱我哋，即系有小朋友嘅家庭。即系电门，我觉得系真系几好嘅，因为有时真系买好多嘢，咁原来咧只脚就可以将道门踢开道门嘅，咁我觉得呢个真系几方便。自己本身揸緊 Noor 嘅，咁我諗我自己都會揀翻 Noor。始終我自己覺得揸嗰個感覺，我覺得 Noor 係最好。發覺原來咧，即係有個小朋友咧，撐台位好緊要嘅，因為其實排費咧，你每年熟咧，你當你發覺原來你部車如果只係千五 cc 嘅話咧，咁就覺得感覺上咧冇咁傷啊，覺得就係波棍位嘅時候咧就冇入錯波咯。因為嗰時候咧你好匆忙嘅時候咧，好易有時候可能阿女一喊啊，好似咔咔咔咁樣咧，就好似佢就會感覺上你就會冇咁急躁啦，就係咁樣。最中意都係 Serena 啦，你換車就想自己提升自己嘅享受，咁我覺得即係佢又有多details 位啊，同埋即係好多配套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呢一部就即係令到你會哇哇聲，同埋覺得你會好啱媽咪用咯。凳咧完全收咗落下面咧，我就可以企喺出面嗰個位置，幫佢咧喺呢度用嗰、那個幫佢扣翻個 seat belt 啦，因為咧咁樣會容易啲啦，同埋作為一個家庭主婦咧，呢一樣嘢係好重要嘅，好方便我哋啦。Serena 咧，佢而家有個 screen 喺前面咧，係貨泊車咧，佢係前後即係360度可以睇曬嗰個泊車位，佢有個咁大嘅 screen 咧，哇！我覺得真係超級好啊，即係無論前面啊後面咧都唔會，即係泊車嗰方面應該會扭少好多手就可以入到去咯。咁但係有陣時可能我去啲元朗啊、大埔啊啲好遠嘅路，我真係坦白講，我真係要靠GPS 嘅。咁如果我擺咗個電話喺嗰個位置，然之後可以喺嗰個位度插電，又睇住個電話嚟行嘅話咧，所以我好欣賞Serena 係可以喺嗰個司機位上面嗰度插電啦。即係如果而家一車換一車，我會揀翻呢個 Serena。雖然咧今次咧就有兩個靚太揀咗日產 Serena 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咧我覺得三部七人車都各有特色、各有所長，而佢哋嘅特色都係好唔同嘅。咁至於點揀呢，真係睇你哋閣下嘅需要啦。